大家好，今日係2024年嘅10月3日，今日第三次講黑悟空咯，因為我已經玩咗1個月啦，已經係即係對個故事咧有一定嘅理解，咁所以今日咧我係做一個分析嘅，因為之前咧我講呢個嘅黑悟空咧，其實咧我主要係講舊版嘅《西遊記》，就講啦呢啲學者啊，即係過去百幾年嚟點樣去研究《西遊記》，因為普遍而家都認為咧《西遊記》嘅寫作咧，即係相傳嘅作者吳承恩。其實就為咗咧諷刺晚明嘅時期，即係個社會政治嘅腐敗即係呢個權力嘅腐敗黑暗啊，咁啊去寫呢個《西遊記》嘅，咁啊天庭咧裏邊係即係腐朽腐敗喎，同我哋想象中咧正義嘅呢個嘅仙境咧係有分別嘅，咁所以呢個係《西遊記》嘅故事啦。我之前係引述咗啦，將近100年前嘅學者薩曼姆教授咧研究《西遊記》嘅政治隱喻係分析咗嘅，咁我經過1個月嚟咧玩呢個 game 咧，喂，我就有一啲嘅重新嘅睇法喎，睇呢個嘅黑悟空。咁啊黑悟空咧，佢裏邊咧有好多好深層次嘅嘢。咁啊，但係咧新聞咧就有不斷啦。第一就係西方咧有一啲嘅玩家就玩唔明呢個嘅黑悟空，咁啊認為係一個普通嘅遊戲，係一個純粹打機嘅。咁但係事實上咧呢個 game 咧，因為有大量嘅中國玩家、海外中國玩家同中國大陸玩家，已經係賣咗超過1000萬盒噶啦。咁呢個遊戲咧1000萬盒，咁啊營收咧即係以10億美元計嘅，咁啊非常之犀利，係中國第一款嘅3A 遊戲。咁呢個亦都係有認知戰啦，因為好多人講咧，中國可以做出3A 遊戲啦。台灣咧以前咧遊戲界咧係領先嘅，譬如話我細個打嘅《金庸群俠傳》或者呢個嘅即係好多金庸小說嘅改編嘅遊戲三國殺咁呢啲咧都係三國群英等等都係嚟自台灣嘅。仲有《仙劍奇俠傳》啦，咁但係咧，如今咧，中國大陸係做咗3A 遊戲出嚟啦，而台灣係仲未做到喎，台灣喺呢一方面咧，似乎停滯不前喎，已經冇咗咧90年代、2000年代初嗰種嘅發展喎，咁呢個係認知戰啦，咁啊呢個當然涉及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大陸做3A 遊戲做咗出嚟咧，佢可以好容易地喺即係大陸裏邊咧係販賣到，咁但係台灣如果做出嚟咧，即係大陸一旦唔批嘅話咧，而投資係以億元去計算嘅話咧，咁呢個難以回本嘅，呢個亦都係台灣咧即係面對住嘅問題。如果唔去即係打入大陸市場咧，佢就做唔到咁大成本嘅投資嘅，佢只能夠做啲小品嘅，譬如話以前咧即係呢個嘅還願或者係返校就做呢一類型嘅遊戲或者係電視劇啦。有政治意味嘅、小眾嘅或者係文化意味嘅，咁呢個好啲啦。咁而黑悟空喺外國咧，亦都引起爭議咧，就有啲西方嘅玩家就係務求政治正確，認為咧女性嘅角色太少啦，亦都冇得揀女性嘅角色，亦都冇得多元性別。咁而家好多遊戲咧就要求有中性嘅性別，或者係即係至少有女性嘅玩家可以咧感受到即係被尊重。咁所以亦都有人話黑悟空冇得揀女性，冇得揀中性咁呢個當然係即係好無聊嘅事情啦咁但係咧西方玩家玩唔明呢個黑悟空咧亦都係有啲人認為純粹係單機遊戲一個打交嘅遊戲。咁呢個因為咧整個黑悟空嘅故事其實有好多東方文化嘅色彩，有印度嘅佛教啦有中國嘅文學古典小說嘅色彩喺裏邊，咁所以今日咧我就係嘗試同大家導讀下呢個黑悟空嘅故事咧，即係佢嘅吸引嘅地方，尤其係吸引咧對中華文化、對印度佛教係有認識嘅人咧，係有一個好深層次。因為咧整個黑悟空嘅故事咧，其實你可以咁理解啦，就係講緊一個西遊記嘅後續嘅。話說咧西遊記就講到孫悟空取得西經之後，佢同埋唐三藏咧都被封為佛位嘅。唐三藏咧原本就係金禪寺嘅輪迴，而孫悟空咧佢就係取得咗呢個嘅鬥戰勝佛，成為咗佛嘅。咁但係咧根據呢個嘅黑神話悟空嘅故事咧，就話佢原來咧成咗佛之後咧，覺得成佛太無聊啦，受到好多嘅束縛，仍然都係，所以咧佢又同豬八戒講咯，佢就辭去佛位啦，然後就翻花果山。但係天庭就唔接受咯，因為你追求自由啊嘛，即係不受天庭約束咯，咁所以咧就派咗10萬大兵咧，由呢個嘅即係二郎神去徵召，結果咧最終咧就係孫悟空就係俾呢個二郎神打敗咗，因為咧最終咧就係帶翻呢個嘅緊箍咒，金箍咒突然間出現翻，所以咧就係死咗啦。死咗之後咧就化為6根氣。
咁500年後咧，嗱，即係《西遊記》嘅故事就喺唐太宗年代啦。500年後大概就係呢個嘅宋元時期啦。咁你睇下裏邊嘅漫畫啦、動畫啦，嗰個建築咧都係宋元時期建築嚟嘅。咁所以宋元時期咧，即係孫悟空嘅後代就有一個叫做天命人啦。即係呢個天命人咧就由上天去注定安排出嚟嘅人。咁因為500年嚟不斷有一啲嘅後子後孫咧，希望去復活翻悟空，因為悟空咧就分成咗6件嘅根器啊，6根器。咁啊，如果咧西方嘅讀者玩家佢唔熟悉呢個中華文化或者係印度嘅佛教咧，佢就唔知咩叫6根器噶咯。咁所以收集6根器，你以為係一個普通嘅淘寶 Treasure Hunt 嘅遊戲，其實裏邊咧有好多佛學嘅意味嘅。所以6根器咧，其實就係對應咗佛教裏邊嘅5佛心。5佛心咧就係貪嗔痴慢疑。咁啊呢個遊戲裏邊嘅6章6個 chapter 有5個 chapter 咧係對應咗呢5個5毒心呢5個佛教裏邊嘅概念嘅。而最後一個咧就係戒啊，戒咧就係用戒律，用呢個嘅即係佛學去化解咗呢5佛心5毒心啊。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唔熟悉呢個咧佛教嘅故事咧，你當然唔會知道係咩嚟嘅。咁啊，譬如話咧，第1章嘅故事咧，喂，其實係好精彩喎。第1章嘅故事咧，亦都係改編《西遊記》裏邊嘅故事。其實係講緊呢個嘅貪心啊，咁啊一個和尚仔細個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受到黑熊精啊嗰個影響啦。咁啊後來咧加入咗佛門，發覺佛門裏邊咧，其實嗰啲和尚啊，互相都係比較，互相都係比拼喎，睇下邊嗰個咧個道行高啲，邊一個袈裟咧係穿得靚啲。咁所以咧佢本身係一個一心求佛嘅人，但係發覺咧原來佛門中咧都係虛偽嘅，都係咧貪嗔痴嘅。咁所以咧佢就慢慢咧亦都即係受到排擠啦。但係最後佢為咗要喺佛門裏邊咧係即係獲得認同啊，獲得地位。所以咧佢係加入咗佢哋，佢哋都係進行比拼。咁啊最終咧佢係做到呢個嘅。即係方丈啦，成為咗咧即係佛門嘅分子 ，cannot beat them, join them。咁啊，所以最終咧佢就係妥協咗啦。咁所以呢個就成為即係《西遊記》裏邊金池長老同埋黑熊精嘅故事。咁所以呢個係代表貪心啦。後來咧即係天命人啦，即係故事裏邊嘅角色打敗咗金池長老同埋黑熊精，所以就獲得咧第1件根器，就係代表眼啊，眼見起就係貪念嚟嘅。所以第2個故事啊就係嗔，就係咧講呢個靈吉菩薩。靈吉菩薩我之前講過啦，大陸有啲人謠傳咧話靈吉菩薩咧個故事裏邊話靈吉菩薩無頭，而頭在大英博物館。咁啊事實上咧呢個靈吉菩薩咧就係吳承恩咧虛構嘅一個菩薩嚟嘅，咁啊並冇此事。而呢個大英博物館裏邊嘅菩薩頭咧係河東家族所捐贈嘅，唔係大英博物館咧嘅英國人當年掠奪翻嚟嘅。咁啊呢個靈吉菩薩咧。就係你睇下菩薩就當然以為係好嘅，但係第2章嘅故事咧，其實就係講原來咧菩薩啊係幕後嘅操縱者嚟，因為咧佢成日覺得自己咧係要普度眾生認為咧眾生咧係需要被菩薩去拯救嘅，咁所以咧佢即係有呢種嘅即係導人向善之心，但係卻最後啊係即係帶嚟惡果嘅。咁呢個係第2章講嘅故事啦。第2章講嘅故事咧，亦都有一個咧好有趣嘅故事裏邊，就係咧一個書生咧就救狐狸啊。當個書生咧就救咗狐狸，後來咧狐狸就為咗報恩啦，就化成為人做咗佢妻子。咁做咗佢妻子之後咧，佢就係即係兒孫滿堂啦，亦都高中狀元啦。咁但係咧數十年後咧，突然間有一日翻到屋企咧，佢見到隻狐狸咧，始終都係狐狸。狐狸咧就係殺晒佢屋企人喎。結果咧個書生咧一醒來，發覺南柯一夢啊，原來係假噶。原來個故事嚟嘅係夢境嚟嘅，但係佢見到隻狐狸咧仍然喺佢身邊，最終佢殺咗隻狐狸。咁故事就即係哇，亦都係反映到咧呢個5毒心裏邊嘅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呢個嘅疑，呢個疑啊，有呢個疑毒嘅。喂，其實佢只係因為一個夢境而最終殺咗隻狐狸。隻狐狸有何過錯咧？就白狐。即係白狐係並無過錯，但係因為咧佢自己懷疑咧，最終係殺咗佢。咁所以呢個故事咧，亦都係即係貫穿咗整個黑悟空啦。其實人性都係好邪惡嘅，佢只係為咗一個咧一念之間就明明係想做好事，但係結果做咗壞事啦。咁呢個係第2個。咁啊今日我重點想講咧第3個故事。第3個故事咧，即係嗰個人性意味、哲學意味、政治意味亦都好重。
第三個故事咧就係講呢個嘅黃眉啊，黃眉咧同埋呢個嘅金蟾子咧本身都係如來座下弟子。咁呢個嘅黃眉同金蟾子咧就係佛門弟子啦，本身啊，金蟾子後來咧就係辯論輸咗俾黃眉，最終咧就係輪迴咧就變為唐三藏嘅。咁裏邊嘅故事咧就係講緊人性係本惡啊定係本善嘅。黃眉咧就化身成為一隻咧怪獸，喺海裏邊咧被漁民打救咗出嚟。咁啊，結果咧佢報答翻啲漁民咧，就俾好多財寶啲漁民。啲漁民咧，第一就係因為善心而救咗佢。第二咧，亦都因為財寶獲得咗之後咧，就供奉佢咯。原本咧就供奉佛祖嘅，最終咧就係供奉呢隻怪獸啦。咁啊，後來咧呢個漁村咧就變得富裕啦。嗰啲官差咧都係咧即係遵守秩序地將呢個嘅怪獸咧嘅財寶咧定期係分俾漁村裏邊嘅人。本來係相安無事嘅，但係咧呢個怪獸咧就係動咗呢個嘅邪念突然間咧就控制咗裏邊一個村民。叫個村民咧揮刀斬自己，咁啊結果咧喺身體裏邊咧就流出無限嘅財寶啊！最終咧所有嘅漁民咧都癲咗擔心咧即係不甘後人要分佢哋嘅財寶，分佢哋嘅肉食，分佢嘅肉體。咁啊最終咧就係成條村咧就係瘋狂起上嚟啦，就分咗佢啦。但係後來呢條村因為咧不事生產，啲錢用晒之後咧條村咧最終就破滅咗嘅。咁啊後來咧黃眉咧就認為同金蟾子嘅辯論係贏咗啊！因為金蟾子咧就係認為人性係本善嘅，係需要咧係度化嘅咁啊，但係咧黃眉咧就認為人性係本惡嘅。既然為惡，點解唔去順應自然啊？既然人性都係惡嘅，點解唔直接承認自己嘅惡然去行惡咧？咁所以咧黃眉咧認為人性既然係惡嘅，咁所以唯一嘅方法咧就要人啦向菩薩向佛啦去崇拜咯。透過崇拜，透過咧呢個嘅聽菩薩指揮，聽佛指揮，聽如來指揮，咁啊，所以咧人咧就會變得順啦，即係好似成龍所講中國人是要管嘅。黃眉就係主張咧要管喎人性如果你唔去管咧，唔令到佢哋叩頭拜佛咧，佢哋就會行惡噶啦。金蟾子咧即係唐三藏嘅前身就認為咧人性係需要度化嘅，即係佢倒果為因，你係要試探人性，人性咧本身咧係善嘅，但係你不斷試探佢，最終係行惡。其實咧惡嘅唔係人係試探佢嗰個。所以呢兩個咧係完全唔同學派嘅一個即係佛學嘅理解，哲學嘅理解係咪好精彩啊？其實裏邊講嘅故事就好精彩嘅。所以咧老外咧，如果本身係對呢個嘅佛學、對中國傳統文化、對印度嘅佛教係毫無認識嘅話咧，你係玩唔到個 game 嘅精髓嘅。當然啦，我自己玩嘅時候唔睇攻略咧，好多關都根本過唔到嘅。所以有啲人話，啲老外就話30個鐘頭玩完噶啦。咁30個鐘頭玩完係第一個結局啫。你可以玩2周目、3周目咧，因為咧有6根器啊嘛，6個根器咧，其實咧每個根器咧有一個功能嘅，所以可以儲齊18根器咧，就所有功能開通晒，所以至少可以玩3周目嘅。咁但係當然好花時間啦，我就冇咁多時間，我每日可能都係打1個鐘頭左右，所以我玩唔到2周目、3周目咁呢個故事咧，其實就係講緊咁樣嘅，係一個追求自由嘅故事。孫悟空想追求自由，但係佢發覺實現唔到自由啊，因為天庭同靈山咧，天庭就係東方道教啦，靈山就係西方佛教啦，佢哋都係唔容許自由嘅。佢哋咧就係要求咧永遠長生不老，就係要求自己高高在上即係靈山嘅佛祖靈山嘅菩薩們，佢哋咧即係滿口都係呢個仁義道德嘅，滿口都係眾生平等嘅，但係其實咧佢哋都唔能夠容許啲人有追求自由，要脫離呢個嘅天命嘅意志。咁所以成個故事就係講孫悟空要擺脫，而結果咧呢個嘅二郎神咧，原來暗地裏同孫悟空咧係夾咗計，因為認為咧無論如何都逃唔過咧天庭同靈山嘅壓迫嘅，所以就預期即係命運係冇辦法擺脫。佢唯一嘅擺脫就係點啊？孫悟空咧原來同二郎神係一早夾埋咁就係要死咗，要令到佢死亡咧先能夠真正嘅解脫。雖然佢死亡咧唔即係先變得真正嘅自由喎，但係佢死亡咧就化成咗6根器啦。而呢6根器咧就係後代咧就會集齊翻佢，而集齊翻佢嘅時期咧，佢嘅靈魂佢嘅意志就會轉移喺500年後嘅天命人身上喎。喂，咁所以就係你客觀你冇辦法咧追求自由，你唯有主觀地追求自由喎。
呢個就係積極嘅自由，做唔到，我哋就追求消極嘅自由咯。喂，咁其實裏邊又有一啲即係文化上、思想史上嘅一啲嘅意志裏邊，所以呢個 game 唔係普通 game 嚟嘅，係一個好精彩嘅係一個咧，即係可以咁講係續寫咗《西遊記》個故事，將呢個嘅靈山同埋呢個天庭咧嗰種黑暗咧係寫得更加精彩嘅。滿口仁義道德，滿口咧就係要呢個嘅解救世人，其實咧就係要追求4個字呢個嘅三界六道莫不逃過，就係長生不老。長生不老就係講緊啲永續權力，其實係長生不老就係永續權力。咁而故事裏邊咧就係講，即係世人咧都係要永遠咧就要膜拜呢個菩薩，膜拜呢個嘅佛祖，膜拜呢個嘅天庭裏邊嘅人，即係都要高高在上。佢哋係咁就係講階級鬥爭嚟嘅。其實呢個故事係講緊咁，所以我覺得成個故事係寫得精彩嘅佈局而且都有延續咗《西遊記》有政治意味喺裏邊。當年嘅吳承恩版本嘅《西遊記》咧，就係諷刺天庭啦，諷刺唐太宗啦，追求長生不老，就係追求呢個永續嘅權力即係玉皇大帝就憑乜嘢永遠都係玉皇大帝咧？佛教都好啲佛教咧有呢個嘅現世佛釋迦牟尼嘅，即係如來。亦都有呢個未來佛，咁所以歷史上咧未來佛咧好多咧即係打住未來佛嘅旗號，即係未來佛就係彌勒佛嘛就打住佢嘅旗號咧造反嘅，就話呢個未來佛已經嚟到呢個現世啦。中國歷史上好多，所以裏邊嘅黑悟空嘅故事咧都係咧黃眉係扮成咗彌勒佛即係呢個有真假彌勒佛，佢扮成咗彌勒佛就係希望咧去解救啦。咁所以凡係欲解救人類咧，欲解救世人咧，往往就會造成咗災難嘅。咁呢個故事咧，又係有咁嘅意味喺裏邊。咁所以我自己咧玩咗呢個故事一段時間都覺得精彩嘅。今日就選咗一啲嘅章節出嚟咧導讀俾大家。咁但係老外玩唔明咧，當然係有個道理啦。而呢個 game 咧就得到中國咧政府大力嘅推動加持，所以賣得好好。代表呢個中國嘅硬實力。咁但係當然啦，嗰啲部門就可能冇辦法。即係細讀咗個故事內容喎。如果根據呢個故事內容咧，其實係反動嘅因為之前咧香港嘅導演拍呢個嘅西遊版本都要講成呢個孫悟空係受到外部勢力牛魔王嘅挑撥去推翻天庭天庭本來好地地噶，孫悟空要大鬧天宮就係受到外部勢力嘅挑撥。呢個就係而家中國嘅主旋律。但係根據呢個黑神話西遊嘅版本，原來天庭本身就係要永續權力，要永垂不朽、長生不老啲神佛就係要人哋永世膜拜佢。孫悟空咧係一個追求自由嘅人，追求自由，追求咧唔係純粹要長生不老，係要追求咧係自己可以逍遙快活要追求個人嘅自由、肉體嘅自由同精神嘅自由。而天庭就不能夠容許咧有獨立嘅意志，唔能夠容許自由意志嘅存在，一定要聽天庭指揮。咁所以咧佢自己敬酒唔飲佛酒，明明已經攞得鬥戰勝佛，已經成佛成仙噶啦又係齊天大聖，又係鬥戰勝佛，但係最終咧就係即係不出這一套然後天庭就要派大兵去剿滅佢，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呢個故事咧就係有咁嘅意味。咁當然裏邊仲有涉及到好多佛道道啦。咁當然我唔係專家啦但係我自己有啲嘅心得噶。我唔知呢個系列大家有冇興趣聽？有興趣聽咧，我可以繼續導讀落去。咁所以大家話俾我知，我今日就講咗第1章至第3章嘅故事。咁第4章至第6章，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咧，我就可以解釋埋落去嘅。好嘛，今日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喜歡啦。Like、subscribe、share， 收費平台 Patreon 咧有文字版本亦都有呢個嘅中國近代史課堂喺裏邊。啱啱講完咧抗日戰爭，咁VIP 會員15蚊美元一個月咧就可以無限重溫嘅，年費訂閱咧就可以有 discount。多謝大家，拜拜。